今日呢條片要教大家點樣由怡保搭火車去到吉隆坡嘅機場。怡保嘅火車站其實唔大嘅，一睇呢就可以睇到自己要入閘嘅閘口。無論呢實體飛定係電子飛呢，上面都有個 QR code，咁大家記得用佢嚟入閘啦。出閘呢都需要掃嘅，所以大家記得唔好抌自己張飛。由怡保去到吉隆坡機場呢，我哋要搭2程車嘅。第一程呢係 KTM， 由怡保站出發去到 KL Sentral， 然後再喺嗰邊轉乘 KLIA Express。張飛呢會印咗你嘅座位同埋車卡啦，揾到車卡之後呢就可以揾座位啦。呢個車卡呢其實都好舒適嘅，上邊呢仲有一啲行李架，不過呢就唔會擺到所有人嘅大型行李。呢度會有個掛鈎俾大家掛袋啦，仲有張台可以俾大家寫下嘢食下嘢。我最中意呢係呢個腳踏，可以呢較埋後張凳瞓喺度，成程車好快就會過噶啦。教大家用 Touch and Go 買飛先。首先呢，我哋打開 Touch and Go 會見到呢一個 KLIA 嘅 Express icon， 我哋撳入去呢，揀翻想買嘅日子同埋出發嘅車站，之後呢，再揀翻相應嘅數量就可以俾錢噶啦。咁買咗張飛點樣撳翻出嚟呢？你會見到右上角有張飛嘅圖案，撳入去就可以睇到自己張飛，上面呢就會有 QR code 噶啦。呢程火車呢大約2個零鐘啦，途中呢電視都會顯示你去到邊一個站嘅，話咁快呢就可以落站啦。我哋沿住啲人呢一齊上去電梯，呢度都會有個牌話俾大家聽喺邊度搭呢個 KLIA 嘅 Express， 咁都係要 QR code 出閘。出咗閘之後呢，我哋往左邊行，我哋會落一條電梯去到第2層。沿途咧都會不停見到指引嘅，非常清晰，唔使驚迷路。如果頭先唔識得用 Touch and Go 買呢，其實左手邊都會有一個櫃台可以即場買飛嘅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喺呢度買完飛呢，我哋右手邊呢就見到繼續有箭嘴指引我哋向前行啊。好，行到嚟呢度呢，又係一個可以買飛嘅櫃台，然後左手邊呢，我哋有飛就可以嘟 QR code 入去，再落一個電梯呢，就係一個等候列車到嘅地區啦。呢度嘅班次呢係每20分鐘一班，咁沿途都會有個牌顯示仲有幾耐車先會到，亦都有洗手間。想知多啲詳情呢，大家可以 cap 低呢一個頁面，有晒所有火車班次嘅資料噶啦。哇，咁快呢，又可以坐喺火車上面啦！呢度呢會有大少少嘅行李架，咁我諗好多人都會用呢個方法去機場嘅。呢個火車呢嘅站就比較簡單啦，淨係會去機場嘅 T1 同埋 T2。話咁快呢，又到咗啦，咁呢，我哋就可以去3樓嘅離境大堂搭飛機啦。今次呢，已經係我第2次實測用呢個方法去機場，我覺得用火車呢嘅好處就係時間比較準啦，中間唔會塞車，而且上邊呢亦都可以隨時隨地去洗手間。我亦都知道呢，有好多背包客呢會想嘗試下喺馬來西亞搭火車，希望呢，今次提供嘅資訊可以幫到大家。如果大家真係覺得有用嘅話呢，記得幫我 like 啦，同埋關注我啦，多謝你哋。